夏天就嚟到啦，書展嘅時候又係一班靚模嘅寫真大戰。嗱，喺活動上面我見到新冬甩成員啦 Ice 同埋 Elky， 不如問下啦，你哋新冬甩有啲咩新搞作先？冬甩就分咗金木水火土咁樣影嘅，我同 Ice 咧就一齊影水呢個主題嘅。係咪着泳衣嘅？我哋都有嘅，喺打底咯，但係我哋打底，但係我哋就有衫嘅，有衫喺面頭嘅。係咪比堅尼嘅？係比堅尼打底。濕咗嘅咁樣。係啊係啊。即係透視有畫畫。都影出嚟效果唔知會唔會透視，應該可能都有少少。啊係，前排有報道話，日本 AV 界嘅傳奇加藤鷹會嚟香港揾一啲女藝人合作，咁你兩個有冇考慮下同呢位前輩夾一夾呢？暫時都唔會考慮係咁樣啦。係啦 ，Elky 你咧？我可以考慮下嘅，會考慮。考慮拍新片？唔係我考慮同咩加藤鷹合作？係啊係啊。加藤鷹拍 AV 㗎，係啊。我記錯咗人添。唔係嗰隻，唔好呢個。你想呢隻係啊？你想同邊個合作？考慮下。係咪想同林峰合作啊？其實都想啊。